好，我係莊鳳優。今日同我個 friend 叫咩名？我叫做禁止思考。肯思考係好事嚟嘅，等陣先。係呢個玩總之係玩呢個 Bed Wars 啦，係咪啊？喂你，首先我哋畫咗粉紅色咧嗰張床先。你唔鋪床咩？你上次唔係你之前一開始就鋪床。哎，真係而家呢啲咩？哇！死神嚟啦！冇事。我搞咗落街啊嘛，梗係冇事啦。我要畫到佢哋。我我要。哋狗係咁搞喎喂！你咁樣爭啲畫到佢哋張床。又係差啲，唔係又話？係差啲啊嘛。佢話佢。好。喂，你幫我下。得，你幫我畫啊！喂，你畫到嘅咩？我畫到啊，畫咗啊，嗰個死神嚟啦！畫咗啦已經，驚鬼啊！打死個死神，搞掂。喂，你快啲圍牆啊！我哋張床攞路咗喺出面。你搞啊！你搞我。你搞啊！我冇晒啦。我都冇晒啦。喂！齋瞓。我搞掂。OK， 做得好。一下就滅咗一隊啊！即上嚟。好，做得好。做得非常之好啊！我哋真係。OK。好爽嘅一件事嚟嘅，你冇發現咩？有啊。我哋過去偷嘅就正，咁我哋就可以盡快鐵裝啊，係咪？我哋開局就已經殺咗一隊啦。喂，個死神，個死神你畫啊！個死神你畫啊！嗰個死你畫到咩？我畫唔到啊！個死神係零裝嘅，應該得一粒寶石、鑽石啊，兩粒。都唔。你會有鐵啊？俾我俾你啊！唔使。好啊！我需要大量嘅鐵。要幾多粒啊？我唔知。我睇下先。我有60幾粒，我70粒咯而家。我爭120減45。夠啦！我喺佢哋偷咗啲啊。我去打鑽石守護者啊！好啊，你隨便。好似俾人打咗啊！佢哋打嘅唔同。哇！我哋嗰個冇俾人打啊！好，咁都好啲。即係有一隊空咗嘅，有一隊俾人殺咗，應該係。等一陣啊！啦。你試畫得放翻啲嘢先。得。我哋搞啲咩特效啊？可以。等先，我睇下。OK， 90。繼續。OK。而家我哋打咩隊啊？求其啲球火球。可以。咁你係咪唔理我哋自己嘅床啊？你啦，梗係。起床啦，唔好理啦。喂，唔好啊！我哋呢啲實力派都唔需要床，係咪先？我哋太自信啦。自信係好事嚟嘅。冇錯。偷個寶石啦！係喎，攞啲綠寶石喎。捉奸一定會俾隔離嗰個狗纏緊。佢有無人機？有無人機？喂，無人機殺咗佢啊！如果唔係，佢哋可以攞綠寶石㗎。唔識殺啊！我冇弓箭。唔使弓箭㗎，你跳殺就得㗎啦。跳唔到啊！我都跳唔到。係啊。我見到有一隊喺度糾纏咧，全部都木裝，我去打下佢哋。哎呀！喂，起床啊！我哋。我哋要打交。睇晒我哋張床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哋張床 G 啊！哇！跣死咗一個人喎你。唔差，起碼可以跣死咗一個人先。啊！
畫咗張床，然後打死咗一個。哦，你畫咗人哋張床啊？係，跟住佢全隊滅隊。O K，得。靚，金鋪靚。金鋪靚啊！係我哋夢中情局係咪？冇錯。我哋啱啱咧溝通咗一下我哋嘅戰術。冇錯。喂，我而家要66粒綠寶石，你有冇？啊？咩料啊？可能你唔理解啦，因為我要升級到虛空裝啊。虛空裝加油啦！我都有，反正係咪我冇喎？虛空裝好似。係啊。但係我哋嗰個無人機真係有啲過分。係啊，好，佢哋可以偷噶啦，偷嗰個綠寶石啦，總之。頂級人品。買啲有用嘅呢啲。我新學嘅疊床技巧啊！打橙隊。哦，好，係橙隊喺邊啊？橙隊喺我帶你去走，我哋一齊打。你喺邊啊？我而家喺綠寶石嗰邊啊！哦，你而家打緊嗰個好似。喂！我殺死咗個無人機之後，佢彈咗2粒綠寶石俾我啊！係啊，咁佢裏邊爆咗，你應該係會令。我見到中黑嘅人。係啊，殺咗啊！我見到呢度。我見到你啊！打就我冇乜血，我翻屋企一轉先，我而家剩翻18滴血啊！我都翻屋企一轉。好，就咁講。幾粒綠寶石？我玩完啦，我買咗2個特斯拉啊！我喺呢個人面前傳送翻屋企。喂，咁呢個送俾你啊！咩？喂，我唔得啊，我用唔到啊！我都用唔到啊！嗱，喂，你睇下我新學嘅疊床技巧。喂，你喺邊啊？打床啦，我哋打橙隊。好。就算，我都係唔展示啊。走啦，跟我嚟。呢個野人就係橙隊嘅。哦，邊個啊？呢個野人咯。哦。佢仲有一滴血打佢。你唔係死咗係嘛？係啊，仲有一滴血。得啦，咁我打啦。留俾我打啦。喂，點解我咁都會死嘅？正常咧，佢哋好變態。吓？我送咗2粒綠寶石俾佢哋喎。走啦，去拎綠寶石啦。有道理。間會所發育喎，偷同我喺度休會，唔係喂，你小心啲喎，你不如等我你睇下我直接搞掂。你偷人嘅嗰個嘅，搶人頭嘅。唔會，喂，橙都有綠寶，唔係有鑽石裝啦呢個披筋頭。喂，小心披筋頭。Yes， 殺死咗。Yes。你俾我，我鑽石裝啦。OK，但我翻屋企。唔係俾我，得。我拎唔到啊，喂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咁啊，即係咩啊？快啲過去攞翻啦！我傳咗翻咗嚟啊。喂，我掉咗啲綠寶石喺嗰度啊，你又唔執？我拎咗啦。你拎咗咁都好啲。呢個我冇拎啦。OK，咁梗係啦。寶批啊！白隊喎，喂，白隊同佢打下招呼要唔要？可以啊。其實關於你有冇食過寶麗龍呢件事。喂，白隊同我打招呼啊！打啦。打緊咯。喂，橙隊退出晒喎，喂，哇，佢張床。青隊都係喎。呢鋪10分鐘啦，就已經場上做緊幾隊。哇！救命！哎呀，死咗！真係好可惜。哎呀，送咗10粒綠寶石俾佢哋啊！可惜啊，真係呢鋪真係好可惜。喂，同我哋唔係同我一齊夾攻白隊得唔得？走啦。走。我串通成，我哋陣間走唔到，係咪先？走，快啲打白隊。哦。我跣咗落街啊！
有冇搞錯啊你？其實我啲快戰術翻屋企。好啦。我費事陣即係有啲咩重要時間我都冇戰啦，就帶啊。我費事忍白隊啊！我見到白隊盡量走啦。我就係要忍喎，我就係要忍喎，吓你睇下我喂唔得，我驚。我走 ，sorry， 係我忍錯人。太恐怖啦！跳得到。嚟啊！我而家喺度諗緊一個計劃，唔知你有冇同感啊？你點？喂，其實而家剩翻我哋同白隊㗎咋，其實我哋可以直接衝㗎啦。喺屋企發育喎。我喺度諗緊一件事就係，點解我哋唔去嗰個咧？喂，我哋而家剩翻白隊㗎咋，我哋可以直接衝㗎。升咗攻擊防守比較保守啊嘛，同埋我哋升 Tier 3。你驚乜嘢？而家剩翻我哋同白隊啊！你唔想要空裝弱爆佢咩？哎呀，我哋其實依家可以話佢哋張床㗎啦。咁點解唔發育等佢哋嗰度打？喂，如果我哋而家發育嘅話，佢哋係咪都有時間發育啊？白隊嗰兩隻小白嚟嘅12呢9呢啊，點樣發育啊？你睇我啦，送佢哋。Yes。喂，你嗰個。唉，玩完。附魔，我冇綠寶石啊。有啊，佢生成緊啊。係咩？佢生成緊綠寶石。得。明白晒。喂，我哋直接無腦衝啦。等先，好啊先。唔好無腦衝啦。好。係啊，陣間佢冇床嗰陣，我哋一定打贏㗎咋。有道理。附魔台咧？我冇綠寶石啊，我。開波，兩個一開波，嗰個叫咩？喂，打巴哈。打咯，反正我哋呢個裝應該都勉強夠打㗎嗬。手暴擊，得。冇暴擊應該唔得喎喂。我覺得得喎。有事啦，等黃戰士先好打啦，打唔贏㗎。得，我一啲血都冇扣到。算啦，打巴哈啦。執行，呢個好勁啊！執行呢個，即係有一嚿紫色方塊喺你頭上嗰個。係咩？即係你無端端就死嗰個。OK，冇力打。搞到人哋頭大嗰個。喂，救我！白隊要殺我，白隊去殺巴哈。我見到。OK。注意㗎。得，我綠寶石裝啦。暴擊唔得。佢好高傷害啊！喂，執行係咩啊？好勁啊！執行得，我裝執行。我都係嘅，因為而家即係打佢幾下就死嗰個嚟。喂，人哋打我哋張床啊！人哋。佢傳送咗，唔係啊！啱啱佢諗住打我哋張床，然後我打咗佢幾下。OK。不過我唔用執行啦，執行有啲垃圾。等。放戰士搞掂啊！我冇㗎。係咩？邊個都攔唔住我。我而家我睇下我啲鐵可以夠買37粒TNT， 我買咗啦。嚇出咗鐵！我哋打巴哈啦，巴哈中間冇人。嚇係咩？得，咁我而家過緊嚟。喂，唔係，有個人埋伏㗎。見到。白隊啊嘛，一定係啦。送巴哈。叫佢返屋企。喂，你由佢打佢做乜啫？你留嚟。我都係第一次打巴哈㗎咋。我哋啱啱先打完咗。唔係，我哋冇打過，係。係啊。喂，白隊趁我哋打緊巴哈嗰陣時候，佢哋過緊嚟啊！我返咗佢屋企咯喎。咁得啊，咁我喺後面嗰度幫佢走啊。OK， 得。哪有情人？哇！我有得石化
哦，正啊！哇，9粒正。你爽死！誒，佢哋係咪嚟啊？哦，佢哋送咗愛情火藥啊！係啊。哦。我快係送咗一堆。喂，成日送啲咁嘅嘢冇乜用啊！喂，有用啊！喂，快啲圍啊！即係喂，羊毛係咪可以撲火㗎？羊毛唔防火㗎。唔係啊，羊毛可以撲走啲火啊嘛，即係有啲火喺度，我可以撲走佢唔使爛啊。喂，有道理喎。我舒服晒。舒服晒。啊，爽晒。我嚟啊！哇，八隊，好樣的，八隊好樣的。係八隊好樣的。我八隊打算想掉火球落我嗰度，不過冇事。哎呀，唔係有事啊，有啲啊，不過唔高啦，唔多啊，有啲事啊。我幫你真係差少少。哇，爭啲啊！你過嚟，我俾2粒你扶我走。喂，唔得，佢哋而家黑曜石啊，圍黑曜石啊，佢哋。咁咪等到20分鐘再打咯。哦，有道理。喂，而家你有幾多粒綠寶石盡俾我？係一啲，其他上唔好坐。定肯思考係好事。喂，我哋張床裸露咗啊！喂，俾20粒綠寶石我真係嘅。我冇啊！冇啊！咁你有20粒俾我啊？話我要啊！得，我有嘅話俾你。好啊。等10粒嘅時間我就可以升級啦，跟住有盞我就俾你 ，OK 咩？OK。我都要偷塊肉㗎。喂，俾啲我寶石。我冇啊，我爭5粒㗎咋。啱啱生成咗1粒啊！我爭5粒㗎咋。你俾我唔係真係我差幾粒咋？你要做咩？我可以幫你㗎嘛？你俾咗我先啦，我綠寶石比較重要，你都綠寶石啦，我係啊。得，嗱，俾晒你啊！哎呀。喂，唔使咁多真係嘅，唔使咁多，多謝。得啦。8粒你。跟住再繼續幫你一齊儲嚟啊！好。我已經好自私啦，係咪？我冇自私拎埋嗰2粒去整嗰個啦。OK，得走。唔係你留喺屋企，我幫你發育會所。係，我去偷綠寶石先。傾幾個鐵仔唔使咁啊。唔係，我去偷綠寶石先。好啊。哇，掂啊！而家每個綠寶石區都有4粒啊。咁4、16，我最多可以拎6粒，啊唔係16粒。但係佢哋攞緊喎，玩完。唔驚我哋贏啊！喂，我聽到鬥智小曲一響喎。喂，唔係有版權。真嘅。嘢啫。OK， 我爭4粒。而家挖礦速度真係快嘅啫。得，夠啦。喂，睇下我咩裝？哦。喂，我而家有2粒，我俾晒你。副你有幾多粒啊？我有7粒。你買十字弓啊？你買？唔使十字弓，我冇需要。我哋再等多陣睇。我唔要遠程。喂，我哋張床，冇晒啦，我哋。火焰 ，OK 火焰。喂，我俾晒我啲綠寶石你，反正我而家冇用啦。得啦。冇用啦我都冇乜用喎，走啦咁我哋。喂，等陣先啦。我要就要20粒啦，唉。20粒咩啊？喂，係喎，喂，我哋攞綠寶石要買中介珍珠。唔好，你俾晒鑽石，你俾下綠寶石我呢種。我得1粒。你俾我啊，俾鑽石我啊。俾鑽石啊，喺個箱。綠寶石我。
綠寶石，綠寶石得一粒。咪真係一齊啦，一齊咁樣，你幫我儲20粒，然後我哋打死佢。喂，你20粒要做咩啊？綠寶石劍。哦，得，你攞後面嗰個綠寶石先。喂，有巴哈，有巴哈。打。唔係打，OK，一齊打。佢哋都去咗打。係啊，得一個人，中間得一個人。喂，幫我拎一啲啊，喂，唔該。得。誒，巴哈未死，不過我可以扁巴哈。哇，我扁得好快啊！係啊，你可以扁巴哈。喂，佢哋都，佢哋綠寶石劍添啊，有一個。哇，咁我虛空裝應該打得過嘅嚇。拎咗中間啲綠寶石先。得，我打完巴哈。等陣我哋而家去打佢。唔係，我翻咗屋企先。俾個。我俾綠寶石你。翻屋企先。OK，得。我再差2粒，我仲差。OK。好緊張。唔使緊張。OK，我而家有6粒綠寶石，你要唔要？俾我2粒得啦。得，唔使，攞晒。攞晒佢。剩低嗰啲買中價珍珠追人啦。係喎，咁你俾我啲。我揀1粒，跟住然後4粒俾你。OK，Thank you。OK，我而家有2粒。等下我再買另外一啲嘢先。買咩好咧？買火彈。我淨係可以買12粒火彈嘅咋。喂，我又暫停咗，你咪搞錯啊！係咯，好，打8隊。好，8隊都唔差喎，啲裝。喂？哦，no。非常之緊張。OK， 11粒。12。我 cut 咗線啦。哇！玩完。喂！我死咗啊！死咗啊！加油啊你！加油！我打到佢哋好少血啊！去咗邊啊？佢哋喺8隊嗰邊。邊隊㗎？哎呀！有冇搞錯？又蕩失路啊你！係啊，我啱啱太叻啦嘛，咪揾你咯。哦。喂，陣間唔通話打啦？點解嘅？因為我話好嘅。呢度咁多正嘢。好彩你識得運用啫。係嘅。係真係聰明啊嘛！小心！一打
阿二加油，你應該得嘅，你得嘅，你得嘅，得啊！呢一下得，得 yes。我寫一個。你走先，Ender 咩？走傳送係靚波，回血，傳送。哎呀，你應該你有得再傳送㗎。我冇咗傳送嗰個豬啦。哎呀，睇下有我有份。我哋玩唔玩 replay 啊？但係我哋今集嚟到呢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！我係莊豐都記得訂閱我同埋 like and subscribe，拜拜。我睇2K 啊！